好，大家好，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就係色彩卡牌呢隻遊戲。色彩卡牌呢隻遊戲咧，佢有135張牌同埋12個 counter 咧，就組成咗3個 game。今次咧就講藏顏色呢個遊戲嘅，佢好似 LEGO 咁樣嘅，每一次都用唔同嘅配件去組成嗰個遊戲嘅。咁今次要用嘅配件咧就係3張紅色嘅牌、3張黃色嘅牌、3張藍色、3張綠色同埋3張紫色嘅牌咧。呢15張牌咧就為一套牌嘅。咁人數乘2套牌，譬如話3個人玩咧就用3套牌，4個人玩就用4套牌。咁如果我當而家3個人玩咧，咁即係話每隻顏色咧就有9張，9、5、45。咁呢度咧就係45張牌㗎啦，係啦。OK， 咁將佢所有牌咧都洗勻啦，跟住咧就會備用咗咧6個顏色嘅 counter 喺度嘅。佢原本有12個，但係我哋又備用咗6個。好，咁我哋先咧就派牌啦。咁我哋用一個快速嘅方法，我當我咁樣就派完。係啦，派完晒啲牌，每人15個，15張。咁先講講點樣打牌嘅。打牌咧就係咧，當有一個人咧出牌嗰個人咧出咗一隻嗰隻顏色，譬如一隻綠色啦，其他人咧都要跟到足係一隻，仲要係綠色嘅。譬如話，咁輪翻到我嘅時候咧，我都要跟嘅。咁舉個例，如果我冇啦，咁我咧就要喺手牌入邊咧嗌一個飲，咁就將一隻牌咧擺喺我右手面。咁我係飲咗一張牌，呢張牌咧係唔能夠再用嘅，同埋我係負咗1分嘅，基本上。咁咧就譬如輪到佢啦。如果佢都嗌飲，咁即係話咧呢一張嘅綠色咧就令到我哋呢一圈所有人都嗌晒飲咧。咁樣咧就由佢任意出牌嘅。咁佢仲可以出嘅組合係咩咧？除咗一張係要跟到足之外咧，佢仲可以出一 pair 啦。咁仲要係跟到足係一 pair，仲要譬如話佢一 pair 黃色，我哋就要跟到足一 pair，仲要係黃色嘅。咁如果我哋冇咧？咁我哋又係飲或者有我唔想出啦，咁我都係嗌飲嘅。咁飲咧都係一張，不論佢出任何嘅組合咧，我飲牌都係一張嘅，係啦。咁跟住輪到佢又要跟到足係一 pair 黃色啦。咁如果佢有佢跟到足咁樣一 pair 啦，咁跟住輪翻到佢咧，佢又要跟到足係一 pair 黃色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佢冇咧，佢又飲啦。咁跟住輪翻到我又冇咧，我又飲啦。咁輪到佢咧，就因為令到所有人都飲晒咧，就飲出嘅。好，仲有另一啲組合咧，就係3條。3條嘅組合咧，都係要跟到足係3隻，仲要係相同顏色嘅。譬如話3張紫色，咁我又要跟3張或者同埋係紫色啦。1隻、2隻、3隻嘅牌咧，都要跟到足嗰個牌數，仲要係嗰種顏色嘅。好，直至到咧係4條咧，至到14條咧就唔使跟色嘅。譬如話佢打嘅係4條綠啦，咁樣我可以係打4條黃啊、4條藍啊都得嘅，只要我跟翻個條數就得㗎啦。譬如話佢跟4條藍，咁係 OK 嘅，係啦。如此類推，咁仲有一個組合咧就係蛇嚟嘅，就係任何一隻顏色每樣一隻，譬如話紅黃藍綠紫每樣一隻。咁咧跟牌嗰個咧又係跟到足係紅黃藍綠紫任何一隻，全部一隻 ，OK。好，如此類推，咁直至到咧所有人都冇晒牌為止。咁咧就其實咧當中你哋會發覺一個問題嘅就係，咦？如果我一隻牌都冇，譬如話有人打一張紫色，佢一張紫色，我一隻牌都一張紫色都冇，我咪飲，跟住紫色我又飲，紫色我又飲，咁我咪飲得好犀利咯。咁我哋咧就會有個保護機制嘅，嗰個咧就叫做長飲。咁點樣咧？就係當佢打一張紫色嘅時候，我覺得我自己紫色嗰啲好不利咧，咁我咧就可以咧喺手牌嗰度抽一張牌出嚟，擺喺我前面嗌長飲，咁我就擋住咗㗎啦。咁咧就算佢哋再打紫色咧，都唔關我事啦。跟住佢哋餘下嘅人咧就喺度繼續喺度撕片啦，係啦。咁紫色，咁唔關我事嘅。直至到場上嘅基本係場上嘅顏色轉咗第二個顏色咧，我呢個舉個例，譬如話佢打紫色，跟住令到佢飲啦，跟住即係話我長飲咗，佢飲咗，咁佢就令到所有人都飲晒啦。跟住佢打一張紅色。咁咧場上嘅顏色轉咗咧，我呢個長飲咧就會被解咗，就放喺我右手面，係啦。跟住我要重新跟出牌，同埋或者重新 pass 嘅。長飲個特色就係我唔可以再出牌，但係我亦都唔需要再 pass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一個保護機制啦。好，跟住我要講一講個遊戲點樣完結。當咧有一個人打最後一張牌，佢手上面冇牌，佢打一張牌出嚟嘅時候，或者打一 pair 一組個組合出嚟嘅時候咧，其他仲有牌嘅人咧就要決定跟唔跟到足呢張牌。譬如話佢打一 pair 紫色啦，咁我哋呢兩位就我哋即係我哋有手牌啦，跟住我哋就商量跟唔跟到。如果我哋其中一位遊戲者跟到咧，譬如跟到一 pair 紫色咧，我哋餘下嘅遊戲者會繼續玩落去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直至到又係
第二個出現冇晒手牌嘅時候，我由其他遊戲者跟唔跟到？如果有跟到啊，就繼續玩落去啦。但係如果咧出現嘅冇人跟到咧，舉個例，譬如佢打咗一 pair 紫色啦，其他人我哋都跟唔到喎，我哋手牌係咁樣，咁我哋咧就全部跟唔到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咧所有嘅牌咧都要飲晒變成飲牌嘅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遊戲就結束㗎啦，係啦。如果我哋繼續玩落去嘅話咧，如果我哋繼續玩落去，我哋玩到冇晒牌又完咯，係啦。當第一 pair， 當第一個佢係第一個打出手牌而係冇晒手牌嘅人，而我哋其他人都跟唔到牌嘅話咧，我哋其他人都要飲晒啲牌啊嘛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佢係第一個冇手牌嘅人咧，佢係叫做飲勝嘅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所有輸牌嘅人咧係要輸2分一張，我哋係會俾佢炒傷嘅，而佢自己咧淨係需要負1分一張嘅，係啦。咁頭先有講過啦，長飲嘅情況咧就係話，當我長飲咗，佢係打紫色嘅，咁我長飲咗啊嘛，跟住佢就最後一張牌，跟住我哋就決定跟唔跟到啊嘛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我係跟到嘅，我手牌係跟到嘅，但係因為咧我長飲咗，我長飲未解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呢手牌咧唔能夠再出牌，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都要飲晒我手牌嘅，係啦，咁佢都算係飲勝嘅，咁所以咧就長飲喺尾段咧係有啲危險嘅，係容易俾人炒傷嘅。咁咧就仲有一種情況就係有一個遊戲者係完全冇飲過牌嘅，佢叫做清醒者。清醒者咧就會佢係唔需要輸任何嘅分數啦，其他人咧係要輸3分一張牌嘅。咁如果佢又係清醒者又係飲勝咧，佢就叫飲勝王。飲勝王咧就係唔需要輸牌啦，其他人係輸5分一張嘅。好，咁啊最後要講埋開始嘅時候係點樣做啦。當我哋派晒牌之後咧，我當我咁樣派晒牌之後啦，咁到底邊個出牌先咧？邊個出牌先係好着數嘅，係啦，因為遊戲中段咧就係邊個能夠打贏晒所有，令到所有人嗌飲就可以出牌啊嘛。但係開頭邊個出牌先咧？咁我哋係要做個競投嘅。咁咧首先咧派牌者咧就會攞住一個橙色，橙色咧係冇呢張牌嘅。好，跟住派牌者咧就要講一種顏色出嚟，就係呢5隻顏色講一種。咁譬如話我講黃色，咁樣咧就代表咧我要出先。嗱，派牌者必須要嗌㗎，我要出先，我出嘅牌咧係黃色嘅組合嚟嘅。咁首先咧，5隻顏色嘅組合咧就唔計嘅，一定係1張黃色、2張黃色、3張黃色或者4張黃色嘅組合啊，一路去到14張嘅黃色，咁係黃色嘅組合。咁咧就如果咧，其餘嘅譬如話，如果呢位遊戲者佢覺得可以嘅，容許嘅，咁嗌 pass 啦。如果呢位遊戲者都覺得可以嘅，咁佢又嗌 pass 啦。咁當所有人都嗌晒 pass 咧，就由我去出先，咁我會打出黃色嘅組合啦，譬如話咁樣啦，跟住就遊戲就開始。但係當有遊戲者覺得黃色嗰個出牌咧對佢好不利嘅，咁佢可以將咧其他嘅顏色嗌嘅，譬如話佢嗌紅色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呢個紅色就會蓋過咗我呢個黃色㗎啦。咁即係話佢要出先，佢出嘅牌係紅色。咁如果呢位遊戲者可以嘅話，就嗌 pass 啦，或者我又嗌 pass。或者如果呢位遊戲者覺得唔 OK 嘅，佢可能嗌嘅藍色。咁跟住咧就餘下剩翻2隻色。咁如果我又唔 OK，我就嗌紫色。咁跟住呢位遊戲者咧就嗌 pass 啦。跟住呢位遊戲者覺得紫色唔 OK，佢就嗌隻綠色。咁當所有嘅顏色都被嗌晒，或者有人嗌贏嘅話咧，咁樣咧就由嗰個人出先嘅。咁呢位遊戲者咧就要打綠色嘅牌，由佢出先打綠色嘅組合。好，咁遊戲就可以咁樣開始。可能會有朋友會問，咁如果佢嗌贏咗出唔到牌咁點啊？即係其實咧，譬如話其實我手上面一隻黃色都冇嘅，但係我就想嗌隻黃色先，我想嗌走佢，係得嘅，係可以咁樣做嘅。但係如果你嗌贏咗而又出唔到嗰個組合嘅牌咧，遊戲就即刻結束嘅。嗌贏而出唔到牌嗰人咧就會輸10分，遊戲就係咁樣玩啦。呢個就係藏顏色嘅玩法。多謝咁多位。